係啊，咩嚟嘅先？頂你啊！仲有幾多包喺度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第一包。4張唔知咩嚟嘅，穩笨實。第二包。咦，中咗張喎，唔知咩嚟嘅呢個，有冇師兄知道？第三包世界盃，呢個咩嚟嘅呢個？唔知邊個呢個？第四包世界盃又要開下卡感受下。哇！呢個乜水嚟嘅呢個韓國仔喎？哇！呢張有冇師兄知道咩嚟？第五包，呢個 Who is this？ 日本仔，一個黑鬼，唔知乜水。哇！呢包屌咁樣搞到咁樣炒晒。仲有張唔知邊個？好，我哋開快啲先。有冇人開過呢盒嘢？咁啱行過，買嚟試下開。又係日本仔。
乜東西嚟㗎呢張？咁嘅樣嘅喂，有冇人知道咩嚟嘅呢張？咁樣真係揾笨嘅喎，乜都冇喎呢張。呢個黑鬼有冇人知道邊個？哇！嗰張嘢完全冇圖案嘅喂，低能喎真係。呢個有冇人知道邊個？全部都唔知乜水啊！呢個咧，呢個有冇人知咩嚟嘅呢個？哇！開完之後完全唔知發生咩事。哇！嗰張真係有啲低能嗰張，開完之後唔知咩嚟嘅。有冇人知道？一個黑鬼，不知名人士。好似好靚咁呢張。好 ，Last Pet Magic， 唔知有冇嘢咧？哇！完全唔知乜水，全部都唔知邊個嚟嘅，開完都唔知邊個嚟嘅，大鑊真係。有啲咁嘅卡又唔知有咩特別呢個。哇！呢盒真係不得了喎，乜都冇。好啦，係咁啦。